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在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ella， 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嘅屋企人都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你好。Hello， Della 你好，大家好。近期咧个天气咁样样咧变幻莫测咧，又系咧嗰个流行性感冒嘅一啲嘅季节嚟嘅。又话系啦，系啦吓，即系经常都有呢个题咁样讲。咁咧就好似睇到个新闻度咧，政府又新次咗入咗咧，唔知几多万剂嗰啲嘅流感疫苗咧吓，咁就促使啲即系市民咧就一定要去注射啦，嚟到做这个预防 的情况。但是我们都知道的啦，一直在如果有收听我们网台的听众都知道呢，就是袁医生一向都是说，其实感冒这一样东西就没有药去医治啊，甚至乎说是预防都冇嘅嗬，咁同埋喺咧，我哋不断喺度介绍呢本嘅畅销嘅书啦，《药都不能吃了吗》呢、这个书籍里边咧，都有提及过呢啲嘅疫苗啊，呢啲嘅药嘅各方面嘅，咁通常袁医生可唔可以再同我哋分享一下呢方面嘅资料咧？咁大家都最近好几集啦，其实我都系集中咧系介绍呢本书嘅内容。啊！呢本書咧係一位日本作者寫嘅，大概2015年出咗啦。咁、那個書名叫做《藥都不能吃了嗎》，究竟你嘅身體得到嘅治療咧，還是傷害咁？咁、小提就話唔好讓藥廠綁架你嘅健康。藥品講綁架健康，歷史上最完整嘅藥品安全報告咁。咁呢本書咧，我同大家喺嘅一筆直咧，同大家分享入邊嘅內容，好仔細同你分享咗噶啦。咁記住咧，如果大家即係有機會去。认识呢本书嘅内容咧，相信嘅真正嘅健康会受到保障。我曾经咁讲，如果呢本书成为香港通识教育嘅必读嘅书咧，香港嘅医疗问题会即时解决咗嘅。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咧，系讲即系流行性感冒啦，同上一次讲嘅感冒有少少唔同嘅。咁季节性嘅感冒咧，其实每年都有嘅吓，香港咧每年都有成大概有将2000多人死喺季节性嘅感冒，但系一讲嘅系流行性感冒吓、好啦，咁。前一排咧，我哋都听到啦，有啲香港有两位比较出名啲嘅艺人啊，咁咧喺网上咧系传流咗佢嘅佢关于对嗰、个疫苗注射嘅流感疫苗嘅感受啦。咁当然啦，佢就引嚟好多嘅官方主流嘅抨击佢嘅吓。咁、其实呢啲咁嘅问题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其实原来咧流感疫苗咧。是冇效，是一种病毒学的常识呢，其实呢在日本呢都发生过的。咁呢个呢是原来日本呢有叫商业社出版一本书，不要施打流感疫苗，那个书名嚟㗎，记住一本标题咁嘅书嘅。咁呢就书腰上面呢亦都大致标题住呢，疫苗没有效，这个是学过病毒学的人都知道的常识。这本记住，这是日本的书来的。但不知道有没有翻译 到中文就不知道了。但是呢他是那个作者呢是一个医学博士武理启子。这位博士呢出生于1934年在那个曾经是国立公共卫生学院免疫学部传染病的病室的室长来的。即是这个经历是
系即系唔系一般嘅人，唔系一般普通医生嚟嘅，唔系普通医生，佢系免疫学里边嘅专家。佢自己喺千叶大学医学毕业之后咧，曾经喺传染病嘅研究所，即系现时嘅东京大学医学科医科学研究所学习病毒学。当然可以话咧，系日本首屈一指嘅病毒研究权威嚟嘅呢件嘢。呢、這个本书嘅作者系咁样嘅背景嚟噶吓。好啦，咁呢位博士咧就大声话出嚟咧，唔好打疫流感疫苗啊！呢种咁嘅大胆嘅口号，呢本成本书嘅名嚟嘅吓。咁、明明咧系即系同国家嘅政策咧就系相反咗嘅。系啦。咁呢位呢、這个讲呢嘢嘅人咧，记住唔系一位唔系一位艺员，唔系一位明星吓，呢、位系呢个病毒学嘅专家嘅权威嘅。好啦，咁佢话咧，佢点解大家都要打呢啲流感疫苗咧？等住梗一定好有效啦，但系咧疫苗咧其实可以话完全无效嘅。对我哋学习病毒学嘅人嚟讲咧，呢、这个系常识，common sense 系啊，呢、这个系 common sense 啊。但是一般人即是以一般的医生啊咁样都叫人去打呢、这个即是宣传去打呢个疫苗啊，咁其实基本上佢哋应该医生嗰个嘅学历里面都有应该有呢个嘅即是病毒学啊都应该会有接触过㗎系咪即是话呢连最基本嘅医学常识都冇。香港嘅主流传媒香港嘅所谓嘅政府嘅所谓嗰啲专家呢、这个基本嘅医学常识都冇嘅。好啦佢点解呢佢话呢佢流行性感冒嘅病毒呢系感染人类嘅同时呢其实会不变咁嚟到改变嘅。改变即系所谓变种嘅。唔单止系人类啦亦都会感染鸟类啦同埋猪好多动物嘅。咁对呢啲咁多变嘅病毒呢制造一啲有效疫苗本身就是一件非常没有道理嘅事，呢位就冇李博士出嚟嘅吓，佢不断咁转，咁你点追咧？系咪做疫苗唔系一日两日做，系好多半年啊一年咁，佢哋都系都制造噶嘛？佢不断咁变嘅咁你而家用边一只咧？啊，病毒成几百种嘅，咁你而家用边一只咧？唔通几百种都去做咩？系不可能嘅事噶。咁所以咧，呢个原因咧。所以到今時今日為止咧，所有流感疫苗集體接種裏邊咧，都冇得過有效嘅報告，從來冇得過有效嘅報告。雖然係咁樣咧，日本嚇呢講每年都係流行施打流感嘅疫苗嘅。從1962年開始，中小學校咧就開始實施流感疫苗嘅集體注射。到1976年啦，甚至连3岁到15岁嘅细路仔咧，都必须义务接受预防嘅接种嘅。嗱，而家最近香港就要做埋咩啊？50岁以上系嘛？即系越嚟越多人需要打啦吓。好啦，其实咧喺即系呢种咁嘅疫苗冇效嘅常识咧吓，喺相关人士咧，其实咧都好多人都知嘅。咁仲有咧，唔单止呢系冇效啊。呢个系唔会有效预防疫苗嗰个流感咧，甚至咧曾经出现到恐怖嘅副作用嘅牺牲者。好啦，1979年喺一个群马县前桥市，一位学童咧喺接受集体接种之后咧痉挛发作，跟住校医同埋前桥市嘅医师学会咧判断呢个8%咧系疫苗嘅副作用嚟嘅，开始要求国家认定。但唔知点解咧，呢个申请就被退回咗啦。受到呢啲国家咁样嘅反应嘅处理咧，呢班前桥市医生学会咧自己决定废止集体注射。啊，呢班系一个医生系医学嘅团体，自己停止嘅。啊，虽然政府咧系搏命咁推用嘅，佢话咧，跟住咧呢个学会咧唔单止就咁放算咗啦吓，佢仲有咧系花咗5年嘅时间进行相关嘅调查。佢哋点样做咩咧？佢针对周边继续集体接种嘅城市，彻底调查咧，同埋比较周边城市嘅流行感冒嘅状况，同埋以终止接种嘅前桥市有啲咩分别咧？嗱，即系我哋唔打啦，咁我哋隔篱嗰啲城市仲喺度打噶嘛？咁睇下咧，啊，即系大家调查下啦。咁呢个系流行学嘅调查方法，亦都国际通用嘅调查方法嚟嘅。咁可以咧系探清楚。
传染病的致病的原因。那这种这份的俗称叫前桥报告结论呢，就给了病毒研究学者和政府巨大的冲击，就是说呢两者的流行状况并无分别。嗯，即是他们自己做的那个调查呢，他们自己那个市内呢，前桥市那里就不打的了。即是不强迫性打的，因为发生这些这么严重的副作用。但是其他周边其他的城市那些呢，就继续全面地接种的时候呢，但是五年内就是发现到那个即是患流行性感冒那些的病况呢，其实就没什么分别，即是打和不打就没什么分别。没错啦，即是患病都是一样的啫。好啦，这份报告呢就成了证明疫苗无效性的决定性的科学的学术资料来的。意思就是说，国家推动的进行的集体接种是毫无意义的。明知是这样，国家仍然继续进行强施集体接种，这个是因为集体接种已成为一个庞大医疗金权的来源，因为钱的关系了。全校的学生每年都要消费近3000万支的疫苗。这个日本的数据，3000万支。另一方面呢，问题呢，就疫苗副作用的受害者呢依然层出不穷，甚至有小朋友因此而死亡。这个当然是啦，即是咁样喺一啲如果遇啱一啲小朋友，佢哋嗰个免疫系统都未成长好嘅时候，这个真系好大嗰个嘅创伤喺度咯。好啦，咁当然啦，好多疫苗嘅受害者咧嘅屋企人啦吓，悲愤嘅愤怒嘅屋企人咧，就喺法庭咧要求追究国家嘅责任，即系告政府啦。咁于是乎喺1992年到1994年之间啦，咁呢个咧系已经过去缠绕咗22年以上嘅嗰个疫苗祸害嘅官司咧，终于喺呢时咧就获得一个胜诉嘅判断。判断中认定国家具有过失嘅责任，并下达需向受害者支付损害赔偿嘅命令。国民的不信任和愤怒爆发，终于让国家在1994年这个日本呢是终止对中小学流感疫苗集体接种。到今时今日呢，每年的疫苗制造量呢是只剩下60万次，是全盛时期的1%。嗯，啊，那这场官司呢是已经打完了，是证实了呢 是很危险的。好啦，那这个呢是你讲的是1992年。尾啦吓，咁嗰官司系打咗成20年噶啦。咁东京高等裁判所嘅判决书一中咧，就讲出下边嘅事实啦。佢话预防接种嘅意外事故实在太过凄惨，会导致咁样嘅结果，必须归咎于专注全力提高接种率，即系吓对被害防范咧系漠不关心。是当时厚生大臣刻意为之的过失，即政府卫生署的过失。这个1993年12月。咁厚生省公共卫生审议会中呢，大臣呢面对那个质询的时候表示呢，对于曾经是预防接种根基的流感的疫苗呢，唔好让小蚊仔接受预防流感嘅制度咧，系合适嘅处理。嗱，佢终于承认咧系唔应该做嘅。就呢样嘢咧，政府咧承认对惨烈嘅疫苗祸害者负有嘅责任，从此咧就封存咗流行性感冒嘅疫苗啦。嗯，咁当时负责调查嘅人咧系边位咧？就当然系一位武理嘅博士，一位疫苗嘅专家啦。嗯，系啦，咁佢就话咧，佢话唉，佢感叹地讲咧，佢疫苗终于消失咗啦，唔会再因副作用出现无辜嘅牺牲嘅啦。嗯，咁即系终于喺日本嗰度咧，即系都多得有一批嘅有心人啦，嘅医生啦，咁样理解到之后咧，咁就即系终于即系虽然系漫长嘅历史下20年啊，都可能牺牲咗好多人，但系最终咧都可以得到即系一个嘅醒觉啦吓，啲政府啊嗰边都可以将你即系唔再强迫嗰一啲中小学生去打呢、这个流感疫苗啊咁样。好啦，咁就系咪自此之后咧疫苗咧就消失咧？应该就好啦，系啦。嗱，即系咧日本人咧就好容易俾人群即系操作噶，一群。咁佢话咧，竟然咧有人仲继续个武理博士讲咧，佢拜托啦。
唔好将疫苗咧系赶疫苗嗰、那个流感疫苗咧系赶尽杀绝，有人叫佢同佢讲，咁唔使讲都知道啦。呢啲系同疫苗有利害关系嘅一方面啦。系，佢哋唔咁容易低头嘅。国家咧属于有利害关系嘅一方面，咁口身省咧一边就认同集体接种系无效，嗯、一边又开始讲另外一样嘢咯。佢对个体嚟讲系有效嘅，即系要选择啦。系呢种咁样嘅奸搞嘅理论啦，于是提出咗咧。年长嘅人容易并发个肺炎死亡嘅高危群嚟嘅，咁应该接种啦。咁香港都系讲紧呢个说话。系、好啦，咁呢种宣传咧，竟又卷土重嚟啦。咁到2000年咧，流感不是感冒呢个标语咧，喺全国咧又再喺度即系扩大嘅宣传啦。即系话咧，唔系一般嘅感冒嚟噶、你要早啲预防啊，咁样。咁跟住咧，冇几耐咧就爆发咗禽流感吓。咁、好奇怪啦。咁即系唔知点解会爆发禽流感啦？现时嘅疫苗完全都冇效嘅，系咪、如果有效嘅，点会有一波一波咁咧？咁仍然咧，有啲人咧仲系咁以为咧，其实唔紧要啦，咁总有啲人有效啩？咁讲呢啲咁啊，咁啊前仆后继咧就去接种啦。咁于是乎咧，个流感疫苗嘅制造咧系逐渐增加。往好到以前咁多，咁之后咧，当一流感爆发，啲人又发咗边去啦？系因为就系始终咧喺个，尤其是日本个国家，佢哋嗰个嘅国民嗰个服从性好高嘅。虽然一方面你系咁讲，咁政府都承认咗啦，啊，我哋唔应该强制嗰啲中小学啊，嗰啲小学即系去打嘅。但系就系话另一方面，亦都即系药厂亦都俾个资料要佢哋讲就话，咁细路仔唔啱打啫。年老嘅人咯，年老嘅人咁又搬啲数据出嚟咧，令到咧嗰啲即系啲群众咧又觉得系细路仔唔啱啫，咁年纪大嘅人啊咁样，咁因为日本都有长寿嗰个称誉噶嘛，咁所以佢哋要维持住翻呢个咧，咁啊好啦，咁啲老人家又去打啦。佢就唔系话因为咧佢哋话咧老人家咧容易有感染并发症咁样，咁所以呢个高危啦，咁啊不要打咯咁样，其实咧。其实都即一直避开咧，根本打针系冇效嘅，即个结论系咁噶嘛。咁边个打都系冇效噶啦，老人家打细蚊仔有咩分别咧？咁样，咁其实嘅呢个嘅问题就咩咧？嘅一定要医一般人咧对药物当成神嘅信仰，呢、这个唔系日本、香港人都系咁样嘅。系、好似冇李博士呢种有良心科学家嘅声音咧，系完全俾人压抑嘅，被抹杀嘅、你真正所需要嘅药咧，系叫做正确资讯嘅药。正確資訊嘅藥師係啱嘅，所以咧鼓勵大家咧係好好地咧係睇呢本書嚇，呢、本書咧係最有機會咧係會令到大家咧個健康咧係得到真正嘅保障嘅。好，咁呢節嘅時間我哋差唔多啦，一陣間我哋繼續翻嚟今日自然療法與你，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流行性感冒嘅陷阱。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欢迎回来第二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回来今天的题目就是流行性感冒的陷阱。原先上一节我们就知道呢，就日本厚生省啊都承认咗呢，就是那些流感的疫苗啦吓冇效啦吓咁样。咁呢，但是呢都好多时候我们都听到有一个叫Gary Berry 的症候群啦，那个 syndrome。咁其实这个呢都是一个是劇弱疫苗制造出的一些副作用来的。咁即是不是都即是除了疫苗冇效之外，其实它最恐怖的就是它会带来一些的不良的副作用咧，系咪？好啦，咁我哋我未讲过嗰、那个呢、这个呢、这个好出名嘅 Gary Berry syndrome 吓、好出名嘅一个副作用嚟嘅。先讲讲咧，呢位姆利博士啦，作为一个科学家，一直秉住个良心过日子嘅。咁但大多数学者咧，只会对利益同埋权威咧系摇尾奉承嘅。咁如果有良心嘅人，其实好少嘅。咁当然啦。佢係真就冇辦法忍受咧，就係、以毫不科學嘅理論塑造一種新型流感嘅恐怖啊！咁咧就係、
推动疫苗咧，同埋核流感带嚟嘅利益而煽动国民嘅政府嘅，咁同埋医学工会同埋媒体嘅主流传媒嗰啲态度。好啦，咁呢位武理博士咧就举出下例嘅理由咧，就否定咗政府同埋医师工会嗰啲文宣嘅。佢话第一咧，佢话咧病毒时时刻刻都喺度变异嘅，个变异嘅速度好快，疫苗系永远追唔上嘅。即使流行咧系过去。去是同样一样的 A 型香港流感咁样啦，但因为咧变咗其他嘅病毒咧，系绝对唔可能咧系流行同一种病毒嘅，所以疫苗同埋病毒嘅追逐嘅游戏咧系永远循环落去，即系永远追唔到嘅，一路走一路走系永远追唔到噶啦。第二，佢疫苗系冇办法预防流感嘅，就算打咗疫苗咧，我哋喉咙啊、鼻哥里边都唔会产生咩抗体嘅，呢个就致命嘅缺陷嘅，所以咧对病毒感染系根本系毫无防备嘅。第三。佢系自然感染病之后嘅免疫能力先系最强嘅，受到自然感染之后嘅身体嘅新成嘅抗体咧，就可以对付全部嘅病毒，呢个系最强嘅。系、即系你自己吓、自然感染吓，咁、有啲人自然感染之后唔一定有病征嘅，知唔知啊？佢身体打完咗仗之后咧，佢就有全套嘅病毒出现咗噶啦。咁呢个咧系咩咧？系嗰个就唔系抗体啦，系嗰、那个。自身嗰、身体个细胞啦 ，OK， 细胞嗰个免疫力啦。好啦，咁第四流感咧，其实即系同感冒一样嘅啫。致死疾病系呃人嘅，佢话咧你瞓三四日咧，其实最多一个星期都好翻嘅咧，即系同普通啲伤风感冒嘅冇乜分别嘅，一样嘅嘢嚟嘅啫。第五，佢流感系唔会致死嘅，流感本身唔系致死嘅疾病嘅。佢有时细蚊仔发烧抽筋咧，都唔需要担心噶。咁呢个咧同大家都分享咗好多次噶啦。细蚊仔嘅发烧抽筋咧系唔危险嘅啊。咁同埋咧系同嗰个温度高低其实都冇直接关系嘅，同埋个疾病嘅严重性亦都系冇直接关系嘅。有啲细蚊仔有啲倾向咯，发烧咪抽筋咯，咁你睇住佢吓，唔会整伤自己，咁咪冇问题噶啦。第六。佢话唔可能咧造成世界性嘅大流感嘅，佢话咧嗱，当然咧我成日谂翻咧二十世纪西班牙流感啦，咁嗰阵时候咧啱系咪系打紧仗啊？第一次世界大战嘅爆发，咁当然咧当时亦都冇病毒呢个常识啦，咁亦都可以话卫生同埋营养状态最差嘅时代嚟噶嘛，咁我成日咧就话咧，哇！我哋谂起记忆之中呢、這个1918-1919年嘅尼山波嘅流感死咗成几千万人啊嘛，咁成日咧就引以为戒嘅，成日惊住呢样会重复出现嘅。但系呢、這个嗰、那个而家嗰个环境系完全唔同嘅吓，嗰时系一个战乱嘅环境，同埋当时系冇病毒呢个概念嘅吓。咁、当时点解会咁大问题死得咁快咧？但系而家同大家分享咗啦，同我哋嘅节目讲好多次啊。但系当时用嘅咩药咧？就系、是、用阿司匹林退烧药。喺、呢个退烧药咧，系制造咩咧？就 Gary Berry Syndrome。一半人就因此死亡，是死在那个时候的阿司匹林，是用在这些这样的流感性的病毒，是导致的死亡的原因来的。好了，第七，他说有效率有20-30% 的一种误导来的。他说口颅散发表的报告呢会令人误解到呢，即可以100个人中呢是防止20-30个人发病的，实际上呢100个人里面呢是仅仅4个人不会发病的，有效率极低无比。让1-6岁嘅细蚊仔接种咧系好危险嘅、就算我当佢有效率咧，系讲紧咧系几多啊？4% 嘅啫。啊，咁但系咧个风险几大咧？系咪有咁嘅需要咧？同埋最紧要咧，流感系唔使惊噶嘛，有未处理咯。咁我哋同大家都分享过喺早年系讲翻嗰个20世纪西班牙流感咧，当时嘅有个医生调查咗，当时医院治疗几万个病人里边啦。咁發現咧喺西醫醫院嘅治嘅病人咧死亡率係24% 嘅，但喺當時嘅同和療法，記住啊，當時有同和療法醫院嘅死亡率係1.04%。死嘅人咧點解死咧？即係因為佢之前用過啲西藥嘅啫。如果佢冇用過咧，係差唔多係零死亡率嘅啦。好啦，第八，佢話疫苗可以防止疾病嘅重症化。咁有啲成日都咁講啊嘛，呢個謊言嚟嘅。佢你打咗疫苗咧，就算你有病咧，你都唔會。而家都係覺得冇咁危險啊。係啦，唔會病得咁重啊。咁呢個騙，即係一個騙人嘅言論嚟嘅。疫苗完全冇辦法防範腦病、肺炎嘅併發症嘅效果。最近嘅資料發現咧，打過針嗰人咧。嗰、那个流感起嚟咧，病得仲辛苦，病得仲重，系啱啱相反嘅。第九，年轻嘅年长嘅人会死亡嘅错误嘅，佢话咧，现在年长嘅人咧，多大半咧已经带咗有 A 型香港流感嘅抗体啦，唔容易感染嘅，比起打疫苗咧，
仲需要咧係需要適當嘅藥，因為有好多老人家因為打疫苗病嘅，咁、所以咧根本會死老人死係錯嘅。咁當然啦，一般嘅老人咧喺一般性嘅流感死亡咧都好多嘅，日本每年有成過萬個嘅，咁一般國家都有好多，香港好似都有成2000人嘅。好啦，咁佢話咧講咩話要接種比較好咧，根本就係劇毒嚟嘅、疫苗喺個藥事法上咧係屬於一種劇毒，疫苗係屬於劇毒嘅。好啦，為咗令到病毒唔好活化啊，即係你注射嗰啲病毒噶嘛，咁你唔可以。新生的病毒嘛，咁要点样整低呢啲病毒，等佢唔会活化咧，就会加咗啲咩咧？强毒嘅福马林，即系防腐剂吓，防腐剂 formalin， 有毒嘅水银化合嗰、那个硫嗰、那个thimerosal 系硫啊嗰、那个硫汞啊，呢种咧系一种即系水银嘅化合物嚟嘅，喺疫苗里边咧做咗防腐嘅。因为佢抑制嗰啲病毒唔好活化起嚟咧，就加咗呢啲毒药、啲防腐剂嘅。咁、所以咧喺疫苗过程里，呢啲嘢已经好毒噶啦，已经。呢个毒，呢、这个剧毒水银系剧毒嚟噶吓，系全世界最毒嘅金属嚟噶。好啦，咁呢种疫苗过程里边咧，用咩咧？用个鸡嘅嗰个胚胎嚟到培植噶嘛。咁、当然咧，有啲人对鸡蛋敏感噶嘛。咁呢啲都系导致嗰个疫苗祸害嘅悲剧嘅来源嚟嘅。好啦，第十一，佢话政府负责任咧。唔知道疫苗到底有多少效果，佢呢种话咧系讲系正式疫苗嗰个审查最高负责人里边咧，佢话咧唔会，佢话呢位武理博士讲咧，佢话呢个系一个病毒学家嚟，佢话唔会有任何学者会认为咧疫苗系有效嘅。好啦，咁第十二啦，佢话咧对于真正嘅副作用咧系从来唔报告，亦都唔会补偿嘅。2005年到2006年咧，流感疫苗咧作出嘅报告咧，肝功能障碍等有14宗，发疹有11宗，过敏休克10宗，发烧10宗，注射部位有红斑有9宗，痉挛有7宗 ，Gary Berry syndrome 啊，呢好严重，有4宗，一共102人。好啦，咁其中咧就有3个人死咗，4个人咧系残留嘅，即系后遗症啦吓，即系终身伤残啦。咁呢个唔系嗰个口新省调查嘅，而系疫苗铸造商主动嘅报告。你记住呢个唔系政府查出嚟嘅，系疫苗制造商主动报告嘅。咁你知道啦，即系唔会有人会积极公开对自己不利嘅副作用嘅报告。咁呢个自己疫苗铸造先。咁所以咁讲咧，呢啲病例咧只不过冰山一角。喺美国咧会情报。副作用嗰啲醫生咧，100个人只不過都冇一個，咁即係話咧，真正嘅數字咧係呢個數字嘅100倍嚇。咁呢個係係啦，好啦，咁原來咧，日本咧有一位好出名嘅演員咧，係太原麗子，咁佢亦都係呢個演員咧有即係患咗 Gary Berry syndrome 嘅，佢一生咧係痛苦啊，即係喺個病喺一個即係痛苦地地细生活嘅，咁呢种嘅症候群咧，亦都叫做咧急性多发性嘅神经炎嘅，系一种能够令到肌肉同埋运动机能咧系逐渐丧失嘅怪病，可能咧系侵犯到脑神经嘅，咁患者通常咧就瘫咗嘅，嗰啲肌肉瘫咗嘅，咁就瞓床噶啦。咁呢位女士咧，呢位原来喺太阳例子咧，喺日本一位几出名嘅明星嚟嘅。咁佢就細個嗰時候咧就打曬針啦，跟住咧佢發病嗰時候好年輕嘅，咁就跟住咧為咗治療咧，長期要食大量嘅抗個類固醇咯。咁呢個一個悲劇嚟嘅。咁當然啦，呢個類固醇咧嘅地獄咧，即係令到佢嗰個基倫巴爾症候群咧更加惡化，最終咧就走去殘酷嘅死亡。咁佢死嗰時候咧，即係62歲嘅啫。好啦，咁問題就係咁嘅，其實咧。流行性感冒咧，其实一种系自己能够医自己会好嘅疾病嚟嘅，系冇乜特效药噶啦。OK， 咁好啦，咁到底即系流行性感冒嘅流行咧，究竟有冇特别嘅规矩可以依从嘅咧？系咪？系咪？因为湿度咧，或者气温嘅高低咧，或系3月咧，或者12月嘅差别咧，总之流行嘅时间咧就会流行咯，系咁多啫。咁你点打算今日推测今样几多呢？系根本冇办法预测嘅。咁所以呢，既然系咁，所以能够预防流感系唔可能嘅。佢几时出现冇人知道。系啦。好啦，咁武理博士话呢，佢流感系一种自然嘅现象嚟嘅啫，同佢共存咪得咯，系咪？补充嚟讲呢，佢自己会好嘅嘢系冇特效药嘅。咁呢个呢系一位
作为一个研究人的人的勇气啊，即系佢讲出咧系根本唔使嘥钱嘅，唔使搞嘢嘅。咁仲有咧，咁点样处理啲问题咧？最重要，当你有病嘅时候咧，最紧要咧就唔好退烧，千祈唔好食嗰啲退烧药。呢个系基本常识嘅，因为咧好多呢啲退烧药咧系存在咧可以成为脑病嘅原因嚟嘅，所以呼吁咧系呢个嘅黑流感呢啲咁样嘅 Tamiflu 呢啲咁样嘅药物咧系好危险嘅，千祈唔好食。再同大家讲次Gary Barry Syndrome 嘅其中嘅出病嘅原因咧，就系因为当时用退烧药阿司匹林。咁而通常咧，阿司匹林用喺啲后生嗰啲，第一次世界大战中招嘅人系后生嗰啲十零岁、二十岁嗰啲年轻嘅士兵。咁点解佢哋会死得咁快咧？就因时咧，当时咧就用呢啲阿司匹林呢类嘅退烧药。啊，咁即今时今日嘅好多呢啲咁样嘅特效药啦，其实根本就系退烧药嚟嘅啫。系，佢千祈就唔好用呢样嘢嘅。好啦，咁讲翻咧，大家都认识啦吓，呢、這个药咧系嗰个Tamiflu 啊黑流感呢种嘅药物啦吓。咁、原来咧呢、這个药物咧喺美国嘅嗰个 CDC 吓、啊、嗰、那个嗰个疾病管理局啦吓，咁、啊、就话咧佢话咧就系、是、即系佢话感染新型嘅病毒啦吓，同埋以呢啲咁样嘅黑流感即系特敏福啦，啊，香港叫特敏福啦，或者瑞诺沙 Relancer 呢种咁嘅抗病毒药嘅治疗嘅病患咧，系原则上系唔需要嘅，冇必要嘅。呢个系美国疾病管理局明显嘅表示，系唔使俾药嘅。咁好啦，咁呢个正式声明，呢、这个2009年9月8日，美国政府咧对新型流感发表嘅呢种冲击性嘅投药嘅指标。日本當時咧，更加加係沉迷咧喺新型流感嘅過度嘅，即係嘅報導嘅裏邊啦。咁政府同埋媒體一口子一勁都要熱心推薦咧，係呢啲黑流感呢啲咁嘅藥物嘅。咁於是日本人咧就被人洗腦啦，認為咧一旦有咗新流感咧，就快去食呢啲特敏福啊咁。但係入美國嘅權威嘅公家嘅表示咧，佢並冇必要嘅，就將嗰個特敏福咧就抌埋一邊嘅。啊，咁佢话咧，无论大人细蚊仔，多数人都唔需要抗病嘅毒药嘅，喺屋企休息几就可以好翻晒噶啦。咁佢补充讲咧，过量嘅抗毒病药咧系会导致抗药性嘅病毒出现添。嗯 ，OK， 即系一样啦，系咪？即系有抗药性嘅细菌，亦都抗药性嘅病毒出现咗啦。咁好啦，咁结果点样咧？佢话咧，咁因为日本美国嗰间公司咧，即系都。其中一间咧系好出名嘅Gilead Sciences 啊，系制造呢个特敏福嘅。咁、原来咧佢个前董事长大股东咧就美国前国防部长 Donald Rumsfeld。咁呢个咧啊呢、這个系继续呢、這个都好明显咧一个好严重嘅嘅利益冲突啦。咁好啦，咁当时咧美国咧都嗰个政策上咧都觉得呢个系唔需要用嘅。咁结果呢个药咧系点样咧？就75%咧系推销咗俾日本人啦，系啊。咁当时嘅储藏率高达90%嘅。咁如果真系有效咧，欧美同埋其他世界国家嘅医疗机构咧，早就应该用呢、這个特敏福咧成为对付流感嘅对策啦。咁、其实根本连美国政府本身都否定佢嘅药效嘅。好啦，咁点解呢啲冇效嘅嘢咧喺日本推销得特别高咧？仲決定咧係儲備大量嘅特敏福咧，當時係一個小權嘅政權，有人懷疑咧，呢個係其實咧係有呢啲即係金錢嘅利益衝突。係係嚇，好啦，咁喺日本厚生省咧就開始咧就發表咗一啲新型流感嘅對策嘅行動啦。咁佢講咩嘢咧？佢公布啦，佢話咧，如果全日本人25%。罹患呢个新型流感咧，死亡人数将达到17,000到64,000咁多。用呢啲咁嚟，系啦，用就系抛啲大嘅数字出嚟咧，就好似一般嘅市民咁样啦吓。即系讲翻嗰个西班牙流感嗰啲死亡数据咯，系咪？咁其实冇讲嘅真相咧，佢死系死喺嗰啲药，唔系死喺个流感噶吓。咁呢啲咁样嘅预测，当然咧，啲民众就恐慌啦，哇，个个咧就去疫苗啊，抌紧好呢药嘅怀抱啦。咁呢啲咁样嘅虚张声势嘅策略咧，明明咧系有明显嘅流感疫嗰个药物嘅个医疗利益嘅存在嘅吓。咁喺当时咧呢种行动里边咧，指定咧对策咧就咩咧？
特敏科，咁就呢、這个就系、是、嗰个黑流感啦。咁咧为咗应付最严重嘅情况咧，将地方政府咧系单位咧储备咗2500万个人嘅特敏福药。咁最后2006年中咧储备完成啦，咁投入咗成数百亿日元嘅人民嘅血汗嘅税钱。好啦。因为你咁样样一个咁样样嘅政府啊，嗰个出个数字出嚟就系话达到咧就系、是、即系如果系有四分一人去患咗呢个流感，而就会有咁大量嘅死亡人数，呢、這个当然就好即系好威吓到咧一般咧小市民，佢哋冇即系嗰个一早已经被洗脑嗰个嘅态度啦。咁、那个梗系要去争住打嘅时候，咁你地方政府你唔储存足够咧，又会俾人哋。去话你办事不力噶啦嘛，啊咁所以就个个都争住去储存入货先咯，摆定喺度先咯，咁样样。好啦，咁结果系点样咧吓？咁、啊、结果咧嗱、啊，有当时咧喺海外啦，即系开始呢啲咁流感，即系会成日嚟噶嘛，冇办法预测嘅。咁当时咧喺日本喺啱夏季嘅时候啦，咁南半球嘅。由于个冬天嚟到啦，咁进入咗新型流感嘅所谓流行期啦吓，咁、呢个传嚟咗咧，死亡人数咧，今次咧远比季节性嘅流感仲要少喎、啊。嗱、大家知道咧，即系个人都每个国家都有人死喺流感噶，咁呢啲咁样嘅呢啲咁嘅即系嗰个流行新型嘅流感啦吓，咁佢话咧，原来澳洲嘅死亡人数公布咗啦，佢当时有流感，即系嗰个新型嘅流感咧。个死亡率系历年流感死亡人数嘅18%啫，即系比你平时嘅流感死亡咧系少过18%嘅，咁所以冇想象中咁严重啦，比较啲季节性嘅流感温和得多啦，咁喺即系呢个喺大致喺度将新型流感煽动成为全世界大流行啦，呢日本政府同埋媒体咧又一次咧就即系丢脸啦，吓即系乱咁发疯啦，咁就当时咧就呢个东京新闻啦，喺2013年吓。9月9号，咁咧就报道呢个事实咧，就自己反省啦。新型流感真正攀升嘅咧，只有数字嘅本身嘅啫。佢话每年流行嘅季节性嘅流感咧，喺日本造成10000以上嘅患者死亡啦。相较之下咧，因为新型流感而丧命嘅人咧，系都唔够60位，都唔够1%。都唔够1%。系啊，即系比起一般嗰啲都即系低咁多咁样样吓。系啦，咁其实咧咩叫做即系流感病毒咧，本身成日都喺度变噶嘛。咁所以其实每年嘅流行嘅病毒咧，其实都系新型嘅流感嚟嘅啫，所以都系一样嘅啫。系。咁好啦，咁你点样处理咧？咁简单嚟讲咧，同一般流感一样嘅啫，好好地休息，唔使医都会好嘅。OK， 咁大家一定要了解咧个背后咧系呢啲，即系大家要自己要警惕。自己要學習即爭取多啲正確嘅資料咧，咁先可以咧，群眾咧先可以對政府嘅監督、批判同埋舉發，咁呢個係治好國家疾病嘅最佳嘅方法嚟嘅。係，咁當然啦，大家都一向都知道啦，即係我哋喺個節目度講咗啦，袁醫生講咗次啦，係啦，感冒其實咁就唔需要有啲咩嘅特效藥，有啲咩嘢，你好好地休息咁。咁當然就係你平時嘅注重自己嗰個健康嗰個生活習慣啊，都一定係好重要啦，嚟加強自己嘅免疫能力嘅咁。好，咁呢節嘅時間我哋差唔多，一陣間我哋再翻嚟繼續自然療法與你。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是。流行性感冒的陷阱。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3HEALTHSHOP.com.HK。 欢迎回来第三节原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流行性感冒的陷阱。
上一节咧，我哋就提过就系话咧，连美国政府啦都唔要嗰只特敏福啦，咁即系认为都冇效。但系有75%咧，就运咗流传咗过去日本，就推销咗去日本嗰边嘅。咁日本咁多嘅市民去服用咗之后咧，咁其实咧，产生咗啲咩嘅副作用咧？喺嗰边。好啦，咁当时咧，日本人咧大量啦吓用呢啲咁样嘅药物啦，咁结果咧发现咧就有1377人受害，80%咧系死喺呢啲副作用嘅。OK， 咁其中咧，其实我哋香港传媒当时都有报道嘅，有一个人咧一边笑咧就一边咧就冲咗落卡车嗰度。这个我记得是报纸有讲的，是当时有讲的。咁仲有一个后生仔咧喺公寓个阳台咧就跳咗落嚟，自己自杀嘅。咁明明系应该系治疗流感嘅药咧，竟然爆出呢啲咁样嘅异常嘅服用者嘅异常嘅行为啦，咁甚至乎自杀事件惊人嘅事件。咁呢个呢两件事咧，香港都有报道嘅。好啦，咁呢啲嘅点解咧？佢原来特敏福呢个药嘅作用咧系麻痹大脑体温调节中枢，以达到退烧效果。其他都退烧药嚟嘅啫，简单嚟讲吓。咁但系咧，佢一种亦都系一种系抗精神病药物嘅一样嘅，所以患者咧出现咗异常嘅行为同埋幻觉，所以呢都系理想多言啦，会出现啦吓。好啦，咁对于潜在隐蔽嘅药物危险里边咧，有一位医师咧就曾经咧就发一个彻底嘅追踪嘅调查啦。佢就系一位宾六郎医师，系监督同埋揭发药物危害嘅知名嘅调查员嚟噶。咁呢位一个西医嚟噶，咁佢有个好有良心嘅西医嚟，咁佢会做呢啲工作嘅。佢专门去揭发呢啲嘢。佢话咧，2007年6月16日，厚生劳动省咧发表咗冲击性嘅数据。佢话自从日本开始贩售呢啲咁嘅特敏福以嚟咧，一共收到咧1344宗出现不良影响嘅副作用嘅报告啦，其中567人咧喺重度嘅精神神经嘅症状，211人咧系伴随咗异常嘅行为，而且服用咗特敏福嘅副作用死亡嘅人数咧达到71位咁多。呢位宾六郎医生咧系佢自己咧系调查得到出嚟嘅，咁提出个报告嘅医生嘅人咧，佢话咧，认为呢个结果咧，恐怕同埋药物咧脱不了关系啦。当然无法否定与药物嘅关系啊，而嗰个口颅散咧就抹杀咗呢个嘅观察嘅结果同埋意见嘅。咁佢咧就即系话咧，其中四个之外咧，其实咧都唔系嘅，咁即系唔关呢个药物事嘅，咁一定咧系嘅否定嘅。好啦，咁除咗四个咧，边四个咧？佢认为即系都要接受咧。佢分别咧系毒性表皮坏死症。OK， 第二咧就是多重器官嘅衰竭，香港好多好多呢啲嘅吓，死系咁样死嘅。第三咧，全身过敏反应吓，即系其实系突然之间死亡咧，仲系一种爆裂性嘅肝炎。OK， 无论点样都好啦，死亡嘅情况系非常之可怖嘅。咁喺71宗死亡嘅，其实有4宗系猝死嘅，咁被但系咧，亦都俾口西省咧就排除系副作用名单之外嘅，都系唔关佢事嘅咁样样。咁其实咧，根据呢位医生有乜医生佢查出嚟嘅咧，佢话咧，其实当时嘅实际嘅死亡数据咧，系已经达到80宗。OK， 好啦，咁。当然有很多即点解有咁多嘅医生咧？即系佢哋都咁重去推扬呢、這个，即系用呢个特敏福啊呢个方面咁样样咧？好啦，咁嗱，陈英我讲啦，有80位死咗噶，咁佢点死嘅咧？佢50个系猝死或者死咗心肺突然停止嘅，呢未满10岁或者18岁嘅人，20岁以上有32人，10到20岁咧系冇人死亡。另外108位是因为由于异常行为引发的事故而死，即是自杀啦、跳咗撞车啊、跳楼啊嗰啲咁样样啦。咁5人咧系10到20岁，3人咧系20岁以上嘅。咁当然啦，即系政府要即系抵赖咧系冇办法啦，系即系佢即系无再能够抵赖啊呢啲咁嘅异常行为。好啦，咁呢位医生咧，佢就简简单单咧，佢将特敏福受害的分做3类嘅啫。第一咧系即时反应型，即时嘅反应嘅。佢同埋嗰个
因为呢同埋嗰个黑流感即係嗰个特敏福嘅中枢脑抑制作用有关嘅，同埋安眠药同埋嗰个麻醉剂嘅作用系相似嘅，意识呢系会逐渐模糊，呼吸停止，出现猝死或者异常行为等急性精神嘅症状，简单嚟讲呢系由于脑部受损、引发呼吸停止同埋异常行为。咁呢个系即时嘅反应，第一类。第二类呢系迟发性嘅反应，同、啊、有关嘅呢，譬如慢慢有肺炎啦、败血病啦、高血糖啦、出血，呢、这个就系迟发性嘅反应。第三呢就是过敏反应啦、即是严重的药物过敏反应、出、即是记住是无端端是会出血的，这个就是那个迟重发。咁当然啦，喺即系四个产生死亡嘅病例嘅家庭咧，继续喺同埋系即系告紧政府啦吓，咁、就寻求个救济啦。咁当然啦，药厂同死亡之间一直都被否认嘅，因为点解咧？佢哋唔能够承认嘅，因为受害人实在太多啊，即系好似而家我所讲过嗰个疫苗注射同埋嗰个自闭症嘅关系。无数官司打紧嘅啦，佢哋唔能够承认嘅。如果今时今日五十个美国人有一个系有自闭症嘅，如果佢被承认咗之后，你相信个药厂，我谂即刻破产啊！个赔嘅钱系即刻破产，所以咧，佢哋系会死都唔会承认嘅。就算赔咗你钱之后咧，你都唔可以讲伤呢件事嘅。好多时候咧，我成个法律嘅问题就系咁嘅。当你同嗰个药厂即系协定咗啦，啊，我哋算啦，我赔咗钱俾你，但你唔好再讲啊咁。咁所以永远咧。这个真相是不会学到的，啊，人会继续入中招的，因为呢个真相是永远不可以再讲出去的，因为你给了钱嘛，那么条件就是你不可以讲了，那么就不要讲给人听呢，你的小朋友呢是自闭症是打针打出去，因为我给了钱你了，那你不可以再讲，所以呢这些这样的悲剧呢是重复来到出现的了。那好了，那其中有一个呢，就是唔单止后生啦吓，仲有个幼儿咧喺食咗特敏福之后咧喺睡眠之中突然死亡。咁呢个系两岁嘅细蚊仔嘅。咁当班医生嗰、那个讲出嗰个发表呢样嘢啦。咁佢话咧猝死同埋异常行为同埋服咗特敏福之间有因果嘅关系嘅证明啦。佢话咧第一，佢话流感并发嘅脑病咧，就算点样急都好啦。啊，都死亡咧，至少都要半日到一日嘅时间嘅。系 ，OK， 但系呢啲幼儿咧，喺食咗药十分钟到一小时就突然死亡。嗯，啊，即系呢个关系，即系仲唔够，即系佢唔系流感个并发症死，系嗰只药嘅。啊，咁呢个咧就同一般嘅即系个新型嘅脑病系完全唔同噶啦。好啦，喺2002年七月咧，开始贩卖嗰个特敏福嗰啲细蚊仔食嘅糖浆嘅。咁新型嘅脑病嘅报告咧，就呢一年开始出现啦。咁、之后咧，当你特敏福俾 B B 仔食咧，呢啲问题就出现咗啦。好啦，咁仲有咧，佢动物实验里边咧，就用咗一轮之后咧，动物咧喺十分钟到四小时会死亡嘅。咁人类病患方面咧，六个人里边咧，六个人咧全部都系第一次服食咗特敏福之后咧，两个钟头到四个钟头之间咧，喺睡眠之中或者呼吸异常里边死亡嘅。咁同埋嘅动物实验咧系不谋而合。OK， 咁所以喺动物实验之后咧，可以重复系即系重现喺真正嘅人类嘅患者，系即时系好短时间嘅，所以你同佢咧个因果系好明显噶啦。好啦，咁根据实验报告咧，实验鼠嘅死亡咧系由于大量特敏福嘅成分入到脑，造成呼吸停止。就换咗人类嘅话咧，这个成分咧系高达嘅正常嘅20到40倍嘅，咁大嘅差距嘅。咁所以咧，亦都可能咧，因为个每个人嗰个体质嘅关系啦，可以知道咧，同样嘅事情咧，系好可能亦都会发生喺人嗰度噶。好啦，咁大家知道啦，用安眠药啊、镇定即系镇痛剂啲药物咧，都要个人嘅差异唔同嘅。即系有啲人咧可能出现异常嘅兴奋或者躁乱嘅情况，而进入咧再进一步大量用药嘅时候咧，呼吸就会停止啦。食呢个特敏福嘅后嘅异常行为咧，睡眠中嘅猝死咧系相同嘅药理嚟嘅，同嗰个安眠药啊、镇定剂嘅导致嘅死亡是一样嘅，咁当然啦，亦都有人话咧，诶、呢、这个唔关事嘅，系、因为嗰、那个、因为发烧啦，系咪、因为烧坏脑啦吓，咁、样。咁、但系你知道咧，所谓发烧嘅即系神昏尖喻啊，中医有讲啦，通常系发高烧先会出现噶嘛。而嗰个特敏福咧，系好多嘅病例咧，系退咗烧之后先出现嘅，就唔系发紧烧嘅。咁、所以咧，同因为发烧嘅烧坏脑咧，系完全系冇关系噶啦。OK， 咁正如啦，即系其实咧，流感咧。是没有特效药的、
啊，冇任何特效药可以流感嘅。咁一般嘅所谓嗰个流感咧，同普通嗰啲感冒其实一样嘅啫。啊，休息啊，瞓多觉啊，饮多啲水啊，呢个系最好嘅方法嚟噶啦。咁嗱，喺日本嘅研究里边咧，我哋就睇到咧，嗰只特敏福咧就即系嗰个副作用啦，个美国已经话咗系冇效噶啦，唔用咧就运晒去日本嗰度啦。日本嗰度咧亦都研究到就系话佢咁大嘅副作用啊，啲残害咗咁多嘅人啊，甚至乎自杀啊啲咁样样咧。咁其实咧系咪有另外一只嘅药咧？因为一只药唔掂啦嘛，咁又推第二只药啦。系咪有另外一只药咧？佢好似叫做瑞洛沙 （Renisa） 咧。咁其实呢只药又系点样样嘅咧？系啦，咁嗱，除咗特敏福啦，大家香港都明噶啦，都听得多噶啦。咁成日都仲以为佢系特效药嚟噶吓。咁希望咧大家有机会听到呢个节目，同埋买多呢本书吓，真系自己买书自己睇，因为正式嘅资讯咧系保护你健康嘅最紧要嘅基础嚟嘅。系啊，好啦，咁另外咧有一只另外一只药咧叫做瑞洛沙吓 （Relenza） 咁样样。咁当时咧系由日本咧系2009年啦，1月27号咧喺个长野县松本市里边咧，一位高二嘅17岁嘅小少年咧系自家嘅阳台咧系跳楼而死嘅。咁当时咧佢正在接受紧流感嘅治疗嘅，使用嘅药物咧系抗病毒嘅药物系瑞洛沙 （Relenza）。嗱，记住咧，呢间屋嘅阳台咧有栏嘅，有栏杆嘅，系唔系咁特别咧？系跳翻上去咧，系唔可能跌落嚟嘅。咁仲有呢个小朋友咧，事前冇乜自杀嘅动机啦，好似突然之间即系发癫咁样样，咁啊跳咗个栏杆就跌咗落嚟嘅。咁当然啦，呢件事即系引起好多报道啦。咁亦都厚生劳动省咧有相关人士咧，佢即刻谂到咧同埋特敏福。一式一样嘅，咁当然就即刻咧就联络到输入药厂嘅嗰个葛兰素史克药厂里边，解释俾听呢个情况啦。咁亦都跟住咧就话俾嗰个即系药厂话俾听，要呼吁咧未成年嘅人服食嘅之后咧，发病一两日里边咧系唔可以单独喺一齐，因为佢发癫嘅，咁所以要睇实佢。啊，佢唔好话叫佢唔好食，只不过叫佢咧就唔好单独喺度，要睇实佢啊，食咗佢之后咧睇实佢咁样样。咁當然啦，呢啲就好快咧就傳咗出去啦。咁大家知道咧，那個特敏福出現咗之後啦，咁好多人質疑啦，咁即係好多打擊咯。咁藥廠咧，於是乎就出另外一隻藥啦，準備咗300萬人嘅藥啦。咁結果呢隻藥咧，亦都相繼咧係出現咗同樣嘅呢種咁樣嘅問題嘅。OK， 係。唉，咁即係其實。由头到尾都是说一隻药和另外一隻药，一间就由最初就是啊，唔好俾啲细路仔用啦，咁就强迫性去咗啲年长人嗰度。咁而美国政府已经确定咗系冇效嘅，又运咗去日本政府嗰度嗰啲嘅逼嚟用啦。一隻药就已经证实咗佢有咁大嘅副作用嘅时候咧，又换其名又推出另一隻药。但系，亦都系同樣令到一啲咧，今次就令到啲青少年咧，就會有呢啲異常行為，甚至乎咧係即係自殺嗰個嘅問題。咁究竟即都已經接二連三出現咗呢啲嘅時候，咁藥廠佢仲點樣去自圓其説咧？咁就先讲讲啦，即系嗱呢只另外一只吓，那个瑞洛沙吓，佢根据药厂嘅讲法咧，呢啲抗病毒嘅药咧系可以咩？可以抑制病毒嘅增值嘅，咁其实咧，只系咩咧？系只能够将退烧嘅时间咧，系提早30%嘅啫，即系早少少退烧嘅啫。咁同普通嘅流感一样咧，身体系自己会产生病毒嘅抗体噶嘛，所以只要你好好地瞓3日咧，就自然可以靠嗰个自身免疫力咧，系抗温退烧啊，知唔知啊？即系你唔使攞啲咁嘅毒药嚟到将你嘅即系个退烧系。即是提早30%啫，咁其实你身体自己都可以做咗呢啲抗病毒嘅手法嘅。咁仲有咧，瑞洛沙同埋嗰个黑流感即系嗰个特敏福咧，其实系由于神经嘅毒物嚟嘅，侵犯脑部温度调节嘅中枢，以毒性作用咧令到温度降落嚟嘅。咁但呢个咧，即系唔单止能够提早一日，即系最多只不过提早一日退烧啦。但一边咧系自己痊愈嘅，咁另一边咧系有附带自杀嘅副作用嘅风险嘅。咁所以咧而家都话咧就即系呼吁啦，用紧呢个药咧就千祈个后生仔就唔好一个人单独相处嘅咁样。咁所以咧系，即系佢哋都冇话叫人唔好用。
但是啲如果年青人你后生嘅时候用咗之后嘅时候，即系佢成日佢都仲系叫用嘅，但系你不过用咗之后，你就唔好俾佢单独相处啦，即系自己独处一室啊啲嘢咁样，一定要有人陪住佢啊，即系以防即系监察住佢会有呢啲异常行为嘅啫。好啦，咁异常方面、异常行为方面咧，嗱呢个亦都有报道啦，又系口腔省嘅专家嘅提出资料啦吓，咁有57宗异常嘅行为吓，呢个就掌握嗰个瑞诺沙嘅。嘅異常行為嘅病例嚟嘅，2000年12月到2008年啊，3月為止咧，喺7年之間咧，懷疑咧係瑞諾沙副作用引起嘅異常行為咧，有57宗，其中80%嘅咧年輕人咧都係小學生以下嘅，全部細路仔嚟噶，咁其中咧佢有一個10歲嘅細蚊仔咧，佢突然之間話我屋企要爆炸啦，咁因為佢有啲即係啲幻覺咧，就跑出屋企啦。咁佢個父母睇咗之後就即刻打佢手機，咁個細蚊仔聽到手機先清醒過嚟。佢前陣間只覺得自己屋企要爆炸，走下走唔住。另一位7歲嘅女孩子咧，突然之間咧唔要啊咁樣，咁咧仲咧就不斷重複咧，媽媽停止啊，笨蛋啊，咁用力咧係踢門咧，同埋個踢緊暖爐啦，限咗成幾分鐘先至停止嘅。咁呢兩個案例咧，都有人感覺到呢只非常之可怕噶。等到退燒之後咧。退咗烧之后，呢细蚊仔对以前嗰啲吵闹暴力行为咧，完全冇晒印象，完全失咗记忆嘅，好似鬼上身咁。咁当然啦，喺药厂方面咧，成日话咧，呢个唔系药物嘅副作用嚟嘅，系流感发高烧嘅症状嚟嘅啫，咁样。好啦，咁结果咧就喺2008年啦，夏天咧，厚生劳动省研究小组分析咗10000宗嘅病案咧，做出咧系。咁咧就結論咧就話咧，我哋揾唔到特敏福嘅同埋以上嘅行為嘅關聯咁樣，咁呢個大家知道啦。咁呢啲引嚟嘅批判危嘅強烈嘅抗議啦，咁當然啦，亦都冇辦法，即係口生勞動省冇辦法處理咧，點樣解決對呢個10歲、20歲呢個患即係嗰個病者嘅使用嘅？咁問題就係咁咧，呢啲咁樣嘅阻止大腦温度調節中樞嘅降低體温咧，係一種藥理嘅作用嚟嘅。本身咧就係興奮劑咯。咁呢啲咁樣嘅抗精神病藥嘅一種嚟嘅，當然會造成幻覺啦、幻聽啦。呢個係即係一個好簡單嘅藥理嘅出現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再抵賴㗎啦嚇。咁當然啦，最緊要就係唔好病啦，盡量避免暴飲暴食啦。大家同家今時今日啲人咧就唔係話食唔到係唔夠食物出病，多數就暴飲暴食嘅。咁過度勞碌啦，同埋憂慮啦，記得仲要早睡早起咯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情况呢啲人呢就仲系咁嘅。一有流感呢就哇入医院啦、死啦。咁其实医院呢系其他个病源同埋病毒嘅窝藏嘅地方嚟㗎嘛。系最危险嘅毒嘅地方㗎啦。医院嘅嗰个感染个并发症呢系好恐怖嘅。咁所以千祈呢就唔好赶入医院。瞓你自己张床嗰度，只要休息多啲飲水呢，你个身体呢就自己会痊愈㗎啦。咁由头到尾咧，都系讲紧咧，就系即系嗰个无论你系一般嘅感冒啊，或者流行性感冒咧，咁其实讲紧流行性感冒呢啲季节性嘅感冒咧，其实都系同感冒一般嘅啫，咁就冇啲咩嘢嘅特效药啊啲嘢，咁只系咧好好地休息下，咁饮多啲水啊，咁当然平时我哋自己都要梗系要注意嗰个健康啊，咁样保持自己嗰个身体免疫力咧，先至可以阻止到呢啲。嘅疾病发生啦，咁以上头先讲嗰啲资料咧，都系出自咧系一本日本亚马逊好畅销嘅书籍，就系、是、叫《药都不能吃了吗》呢本书嘅。咁呢本书咧喺我哋嘅六创意嘅健康店咧系有售嘅。好，今日嘅时间都差唔多啦，多谢阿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如果各位有啲急切性嘅问题咧，可以打以下电话同阿袁医生会诊嘅，电话号码系25773798，而喺海外听众。亦可以透过 Skype 同阿袁医生做一个网上嘅会诊，可以 email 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翻我哋节目，可以上翻我哋嘅网址www.sourceradio.com， 又或者上翻 YouTube 搜寻自然疗法与你，就可以听翻我哋嘅节目噶啦。好，今日唔该晒袁医生，拜拜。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